你知唔知道可以點樣用英文稱呼好似熱氣球呢啲咁嘅奸商呢？嗱，最近咧熱氣球咧對於香港人嚟講一定唔陌生啦，因為事關貨不對版噶嘛。我哋可以點樣用英文稱呼呢啲嘅奸商呢？好多同學淨係識得寫bad company 咁樣寫啊，真係 superly bad 啊！今日我就教大家兩個詞語點樣可以形容佢哋啦。第一個 unscrupulous 係無良嘅意思，所以 unscrupulous company 就係無良嘅公司嘅意思啦。第二個就係 unconscientious 啦，conscientious 係解有良心咁。加咗個 un 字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冇咗個良心，個良心俾狗擔走咗咯，所以 unconscientious company 就係嗰啲冇晒良心俾狗擔走個良心嘅奸商啦。明唔明？明嘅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嘅同學一齊鬧爆嗰個食肆啊，唔係盛事嘅有限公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1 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